大家平安。多謝樂牧師，我學樂牧師企喺中間講道。OK， 係啊，即係好高興大家當中。咁上帝俾我哋咧經歷咗好特別啊！1月8號開始先冇做過肝臟切除手術啦，拔出嚟部分。嗰度冇乜事，反而咧有少少複雜咗，係啲膽管嘅水一路數下咧，我都喺醫院住咗25日。即係前後25日。咁有人講笑話，喂，牧師你講過退休，想多啲時間陪師母。終於如願以償啦咁樣。我話諗住陪住佢去旅行，冇諗過係醫院陪住佢，日夜陪住佢嚇。咁但係主有恩典啦就係約伯嘅小組。咁約伯嘅故事，大家聽過嘅舉手。大部分人咧都係聽頭，即係你聽頭嗰幾章，然後咧由34章上帝出現，你再睇中間咧就好少睇。今日你有福啦，我哋一睇咧就會睇晒42章聖經。哇，犀利啊！咁咧就好快走得嘅，唔使擔心嚇。國語台都走得出啦，你走唔出嗱，約伯咧佢經過好大嘅考驗，上帝攞走咗佢嘅財產，攞走佢嘅兒女。唯獨有一樣嘢冇攞走佢嘅，你知係乜嘢？生命啦嚇，仲有第二樣嘢，兩樣啫，仲有一個以俄嘅，佢太太但上帝特登留翻佢個太太喺度。呢個故事提醒我哋咧，喺困難當中，夫婦亦都係應該點樣做嘅。不過今日唔係個。喺咁困難嘅裏邊，佢有3個朋友嚟到探佢，搭埋一個少年人以利戶，4個人嚟探佢。呢4個人咧係一個好好嘅小組。頭嗰7日唔出聲，一句話都唔出，就係最佳嘅小組，最佳嘅男子組。但係7日之後一開聲，就成為咗最差嘅組，最差嘅男子組。咁其實整個約伯嘅故事教2樣嘢啫，教我哋切實嘅去愛神，亦都切實嘅嚟到彼此相愛。今日咧比較上着重講多啲切實相愛呢一方面。咁我而家講親道咧，都係主要講即係小組團契嗰個嘅生活，因為我開咗個善牧小組嘅團契資源中心。咁而家咧有6間教會，一陣間完咗之後咧，多謝樂牧師俾我喺度即刻同溫哥華 Richmond 個嘅訓練1點鐘到2點半，借貴教會地方咧有個訓練即刻。一開始嘅時候俾我哋一個好深嘅感動。就係約伯有難，佢有3個朋友嚟探佢。呢個3個朋友咧，從唔同嘅地方嚟到安慰佢，同佢坐咗7日。有一個好畫，我時睇到呢幅畫嘅時候咧，會問：如果是有冇人會嚟探我呢？亦都轉頭問。如果我知道弟兄姊妹朋友有事，我會唔會去探望佢呢？呢個嘅圖畫俾我哋睇到，我哋咧係同哀哭嘅人同流淚，同悲傷嘅人同悲傷。我哋同我哋朋友一齊等候神。喺箴言裏邊佢裏邊講咧，朋友乃時常嘅相愛。弟兄為患難而生。我哋嘅團契小組平日咧，我哋咧大家彼此相愛，我哋歡呼 fellowship 好好嘅。但係一遇到當中有人有困難嘅時候，有非常嘅考驗，有冇成組人一齊嚟到，好似兄弟班咁樣，係為患難而生。所以2個場景好緊要。平日大家好開心相愛，但係遇到困難嘅時候，我哋切實嘅相愛。
我哋好多時候都係話，牧師我唔知點同人講嘢，人哋咁有病咁嚴重，我同佢講乜嘢啊？求其整句聖經為佢祈禱，我唔慣，都係牧師去做好。遇到有人失業啊，牧師我好驚佢傾傾下，佢要問我借錢，我點算？都係你哋去好啦，即係好多嘢，我好多信徒話我都唔識得點樣處理，冇裝備。但係其實呢個圖畫，約伯嘅小組圖畫，就提醒我哋，其實有時你唔使做乜嘢，坐喺度，get 唔 get 到個圖畫？有時你坐喺度靜靜地同你嘅朋友弟兄姊妹陪伴佢，唔出聲，唔講嘢，甚至冇祈禱走咗，都好過呢度出咗聲，大家吵架，最後要彼此認罪。嗱，所以耶穌提醒我哋，佢話咧：我餓咗，你俾嘢我食；我冇地方住，你留我住；我赤身露體，你俾衣服我穿。你做喺一個小子嘅身上，就做喺主耶穌基督嘅身上。所以大家唔好怕我唔識做，亦都唔好怕我冇時間做，我負擔唔嚟。你記住，原來你勇敢嘅踏前一步，你所付出、所擺上嘅係為主而做嘅，唔係淨係幫到嗰個人咁簡單嘅。所以第一個約伯呢個圖畫話俾我哋聽，我哋所付出嘅時間，我哋嘅心嚟到去關心人，係你俾弟兄姊妹朋友最大嘅禮物。嗱，好似師母病咗咁樣，我第一樣嘢就發出所有 WhatsApp 俾所有人，請你千祈唔好嚟探我哋。中意探嘅，有啲人唔係咁中意探嘅，以後請你咧為我哋祈禱。你有咩嘢祝福嘅話，有咩聖經，請你咧可以海量咁樣寄俾我哋，鼓勵我哋。第一個圖畫就係睇到教會裏邊有人有事，我哋會唔會去關心佢？調轉頭就係問自己，如果我有事，有冇人會嚟關心我呢？呢個係對大家一個嘅挑戰。嗱，跟住啦，約伯見到佢嗰幾個朋友咁好，坐喺度7日，一句聲唔出，好感動啊！約伯感動到一個地步，即係將自己嘅嗰個感受、掙扎、幽暗傾出嚟，話俾佢嘅朋友聽。所以佢就開始咒詛自己嘅生日。佢話咧：願我生嘅嗰日同埋咧懷胎嘅時候嗰日滅沒，即係冇出現過。喺呢度咧，佢唔係講安樂死，佢話咧：我唔想出生啫。佢唔係話我要安樂死，所以唔好過分閱讀經文。約伯好信呢班朋友，佢一個咁屬靈嘅長者，將佢心裏邊嘅掙扎講咗出嚟。呢樣嘢就係佢其實咧，即係唔想，即係如果冇出世幾好咧，冇咗呢啲麻煩幾好，冇咗啲痛苦幾好咧。跟住佢就將佢心裏邊嗰兩個嘅思維嚟向佢哋表白，否白佢內心諗一樣嘢。第一就係佢係無辜嘅，上帝不公義嘅，對佢唔啱唔好嘅，咁樣講出嚟。因為有關懷，因為有關懷嘅時候有信任，信任佢就可以否白。呢個就係真誠嘅關係。希望喺團契喺小組裏邊見到呢個關係，有關懷，將我嘅內心向你表明。約伯就講啦，佢講佢自己，但係反應係點呢？佢嘅3個朋友群起指責佢，批評佢，指責約伯你好大問題。約伯諗都冇諗過，佢將佢嘅心底話講出嚟，佢嘅朋友應該會好好嘅反應，會擁抱佢，會明白佢。點知道3個朋友都群起指責佢，批
批評佢，話佢有錯。嗱，我哋先睇下咧，三個朋友講乜？佢話約伯，你要歸回、悔改、認罪、離開罪。三個朋友睇佢，約伯，我哋坐咗7日，睇死你都係做一啲衰嘢，得罪神，所以而家你要悔改，你要回轉，翻去神嗰度。嗱，呢個係佢三個朋友嘅結論。唔契生活會令到我哋失望，我哋以為將我哋嘅心底同大家剖白講俾你聽，你會認同，你會接受，誰不知你支持唔住。如果你做過呢個習作，即係講信心習作，咁瞓落後邊人托你，點知你以為人哋會托你，點知嗰三個走咗，你自己跌落地下冚親個頭。支持唔住。約伯講乜呢？約伯佢話咧，其實即係神係佢嘅敵人，喺佢咁嘅痛苦裏邊，損失財物仔女嘅時候，聲都冇出過，冇出現過。神係隱藏，神係佢嘅敵人攻擊佢。佢咧就講到喺第9章17，神無故加增我嘅傷痛無故。即係冇原因嘅，我係冇罪嘅。而第9章18節更加講到咧，神攔住個路，俾佢好難行啲路。即係佢覺得上帝係好唔公道。講到呢樣嘅事情，又係講到咧，我係無辜嘅。我今日所遇到嘅嘢好慘，好無謂，唔知點解。然後講到咧即係正義嘅人有好報咧。邪惡嘅人咧有惡報咧，係唔啱嘅，即係善有善報，惡有惡報係唔啱嘅呢樣嘢睇到惡人咧嘅燈係冇熄滅嘅。好啦，咁當約伯提醒我哋，第一有冇人嚟探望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將個心攞出嚟嘅時候咧，大家識唔識得去接啦咁第三樣嘢咧就係約伯記簡單嚟講，由一路落就係我要悉心聆聽，或者而家 mindful listening， 個心去聽。我睇下點樣。嗱，三個朋友咧聽唔心裏邊嘅呼喊，我無辜，上帝唔公道。佢就係喊呢兩樣嘢啫，無辜，但係唔公道，罰我但係冇辦法忍受約伯嗰個自義自以為義。三個朋友有三個觀點，三個即係唔同嘅出路，但係嗰個總結都一樣，約伯你有罪，你係要悔改歸回神。第一個出聲嘅咧，就係老人家，一定係老人家出聲先㗎。喺即係近東嗰啲中國人都係啦。所以提曼人以利法梗係最老嗰個，佢第一個出聲。佢出聲嘅時候咧，佢用乜嘢嘅觀點去睇約伯咧？佢嘅觀點話，我間咗紅色嘅字㗎啦我哋一齊嚟到讀啦4章1節一齊讀。請你追想，無辜人有誰滅亡？正直嘅人在何處剪取？按我所見，就罪孽。神一出氣，他們就發怒，他們就消沒。我曾經見到愚妄人扎下間一齊讀啊！但我忽然咒詛他的住處，他的兒女遠離穩妥嘅地步，喺城門口被壓，並無人搭救。這裏我們已經考察，本是如此。你們要聽，要與自己益。佢即係講咗，我第一間咗紅色，佢嘅觀點係咩呢？就係我睇咗好多，我人生有好多閲歷，我見過好多事情，按我曾經睇到，我考察過，因為佢嘅立場、佢嘅論斷係出於佢人生嘅經驗。佢唔單止日頭見到嘢，晚黑都見到嘢添。
嗱，呢個好少人睇啦嚇，我唔知一齊嚟去讀下4章12節。我暗暗地得了默示，我耳朵也聽其細微嘅聲音。喺思念夜中異象之間，世人沉睡嘅時候，恐懼戰驚臨到我身，使我百骨打震。有靈從我面前經過，我身上嘅毫毛直立，那靈停住，我卻不能辨其形狀。有影像在我眼前，我在靜默中聽見有聲音說：必死的人能比神公義嗎？人豈能比造他的主見嗎？嗱，佢日頭唔單止見人，夜晚唔知係見靈喎嚇，佢可以睇到靈嘅。咁呢個係正直嘅神嘅靈啊，定係邪靈咧？在此不去稽考啦嚇，慢慢研究啊。即係，但係佢講出一個真實嘅話，就係佢話神係公義嘅啊。即係所以咧，連日間嘅經驗被罰，連我夜晚黑啊見到有靈啊，有靈界嘅出現，都話俾我知神係公道嘅，你一定係犯罪。按我所見，所以第一個咧就係佢食鹽多過你食米啊！即係我人生經驗睇得多啦啊，唔使審啦，你梗係犯罪啦。嗱，呢個就係第一個。第二個人咧就係比勒達啦。比勒達咧就係一個學者型。比勒話咧：請你考問前代，追念佢哋列祖所查究嘅，佢哋咧豈不指教你、告訴你，從心裏發出言語來？嗱，呢個學者嚟㗎，佢查究，佢唔單止當代嘅論説，仲要揾翻前代所查究嘅，一路追溯上去，所以係一個我話博士生啦嚇，即係一路追究，好中意學問嘅查究，有智慧嘅人嚇。佢咧就話俾阿約伯聽啊，我其實咧讀過好多書，好多經典教學，都係講到明，都係話你係犯罪，所以你受罰，你今日係應得嘅，應得嘅報應嚟。就係咧，佢查究知識，有傳統嘅智慧學者嗱，好似好多人去關心人都有讀過神學，有讀過心理學、輔導學，點樣去關心人啊？即係我好有學識噶啦，好有學問研究噶啦，clinical study 噶啦。第三個人咧就仲容易啦，瑣法咧，我哋一齊讀20章1節啦拿瑪人瑣法回答說：中急躁，所以我嘅思念叫我回答。我已聽見那羞辱我、責備我的話，我嘅誤叫我回答。你豈不知亙古以來，自從人生在地，惡人誇勝是暫時的，不敬虔的人喜樂不過轉眼之間。呢個仲快手，唔使睇咁多人生閲歷，唔使讀咁多書。我自己話俾我聽，我都火滾啊！聽到我自己意念啊，即係我諗到啦，已經我就講俾你聽啦。我諗到就講俾你聽。有啲人就係咁嘅喎，一路諗一路講俾你聽，所以你都唔知佢邊句真啊！即係佢話我諗嘢啫嘛，我一路即係叫做咩啊 ？talk the walk, walk the talk 一路講嘢一路行佢話咧，我其實我諗到就講俾你聽我咧就唔使審。你根本就係犯罪，所以其實3種人咧幾十章聖經就係咁俾你睇到啦。第一種人你係邊種人咧？我見咗好多咯，人生閲歷好豐富。第二種人咧就係我好有學歷，我好有研究第三個咧就係呢個瑣法啦，就係話咧唔使審，我自己話俾我聽。你係衰咗啦，你係有事啦，嚟到同一個結論。好似我哋有個故事，弟兄咧好悶，咁咧就另一個關心佢話：喂，做咩事啊你？冇胃口，唔想食飯。啱啦，
我啱啱睇完中醫有個藥方咧，好正嘅，食咗你咧幾碗飯都食得嘅，俾你啦咁樣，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啊，唔好啊！我睇下好多謝收埋就話啊，其實我太太就嚟死啦，所以冇胃口，食乜嘢藥方都冇用。嗱，唔好咁信自己嘅經驗，唔好咁信自己嘅學問，亦都唔好咁信自己嘅直覺。關心人要好似第四個人以利戶咁樣，學習悉心聆聽。呢三個長者同約伯嘅朋友都令約伯失望。到第四個人出場，佢唔入流嘅，因為佢係年青人嚟嘅，企埋一邊一路冇講過嘢。好啦，到後嚟啦，啲阿叔父輩講晒啦，佢自己講。佢一開始嘅時候，約伯啊，我哋係平起平坐嘅，我哋都係平等嘅。神嘅靈造我，全能者面前同你一樣，係用泥土成。我哋都係一個好卑微，我哋都有神嘅靈喺我哋嘅當中，所以我係同你一樣嘅人，一齊喺神嘅面前。嗱，係佢第一個帶出神嘅靈喺整個約伯記度出現啊。咁啊，跟住佢講出大家係平等嘅，我唔係強過你，我唔係叻過你，我係同你一樣。又跟住咧，我聽到你所講嘅嘢，佢係咩叫悉心聆聽咧？悉心聆聽能夠聽到嗰個人個感受嘅諗法，兩樣嘢加埋，咁就叫悉心聆聽啊！如果你有受過輔導訓練嘅，好簡單就係咁啫。你講翻嗰個人嘅感受係乜嘢咯？講翻佢所講過嘅嘢係乜嘢咧？我哋睇下以利法係咪咁樣樣嚇？第33章第8節，我哋一齊讀啦。你所說的，我聽見了，也聽見你嘅言語說，我是清潔無過的，我是無辜的，喺我裏邊也沒有罪孽。神找機會攻擊我，以我為仇敵，把我腳上了木狗，窺察我一切嘅道路。嗱，呢個好特別，聖經特別用咧引號啊，即係 quotation mark。以利戶所講嘅話，係以前約伯喺第19章入邊講過嘅話。哇！19章到30章、14章聖經之後，佢仲可以引用翻約伯嘅話出嚟。你話作者寫啫，但係個作者特登咁樣引用翻嗰句話咧，想我哋看官知道，原來以利戶真係聽到約伯嘅話，找到約伯嗰個核心嘅感受、核心嘅思維。個感受係咩？我係無辜嘅，我係被屈嘅。神無故害我嘅，我係冇罪嘅。神咧就要整個木狗，木狗即係嗰條木咧坐監躉，攞條木綁住隻腳嗰啲叫木狗。神咧就係咁限制我。佢講係神係無辜辜嘅嚟到去懲罰佢，對佢不公道。佢就講到約伯嗰個嘅心無辜，而且神對佢唔公道。佢講到個事實出嚟。所以當你聽人講嘢嘅時候，嗱，即係你要嘗試去聽下佢嘅感受，聽下佢個內心嘅所講啲咩嘢，同埋佢感受。今日好多人咧聽人講嘢係咁嘅，哇！嗰個人話慘啦，我啱啱咧上個星期咧喺401度撞咗車，哇！成個車爛晒，仲成身痛添。咁跟住個人講。哇！你喺邊度啊？401，佢話401咧近邊個出口？哎呀，嗰個出口啊，我都試過啊！跟住咧講邊個嘅嘢啊？佢自己嗰次嘅意外係點樣樣？呢啲叫做咧叫踩住上人哋講乜你就諗下自己經驗裏邊揾下啲咩嘢講自己嘅經驗，而忘記咗人嘅心裏邊嘅感受。忘記咗佢所講嘅事情。所以咧，我哋要悉心關心人，intentional caring 又好，牧養 intentional shepherding 又好，mindful 又好。你
聽到佢所要講嘅嘢。以利戶好容易將約伯嗰個嘅感受講到出嚟。佢知道佢話神咧無故嘅同人講話嘅時候，有冇留心人哋所講嘅嘢咧？有冇留心人哋嘅心裏邊點樣諗法咧？好啦，佢講咗完，我聽到你嘅內心，聽到你嘅事實之後，以利戶話：我哋一齊等候神，我哋一齊等候神。嗱，呢兩節聖經咧好緊要啊！大家一齊嚟到讀呢兩節15、16節嚇。神藉着困苦救拔困苦人，趁佢哋受欺壓，開通他們的耳朵。神也必引你出離患難，進入寬闊不狹窄之地。擺在你席上的必肥滿有肥甘。嗰兩樣嘢，我一齊等候神。等候神乜嘢咧？等候神咧，藉住呢個嘅困難，呢個痛苦，開通你嘅耳仔。神有話要話俾你聽啊！你就藉住呢個嘅困難等候嘅時候，你唔係喺度以我埋怨咁簡單，你仲係要喺度神啊！你有乜嘢話對我講咧？你有咩話請你對我說？開通我嘅耳朵。第二，等候神嘅出路，神會有肥甘，即係哇好食啊！你今日你冇晒胃口，瘦晒咩嘢？第日咧，上帝有肥甘，即係好多以前啲人中意食肥豬肉啊嚇，即係梅菜溝唔食肉唔食豬㗎嚇，即係食肥肉啦！哇肥甘，約伯瘦到成柴咁樣樣，佢話就嚟有肥甘食㗎啦咁啊！即係好多肥肉食啊！即係話有好日子過。等候神嘅出路，等候神比較好日子。呢個係林前裏邊講，我哋所受到嘅考驗，無非係人所能夠忍受嘅。到忍受唔到嘅時候，神會為我哋開一條出路，叫我哋能夠忍受得住，係有出路嘅。喺詩篇23篇，大家熟悉，喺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肥甘。所以咧，以利戶帶俾好大嘅盼望出路。第一個就係神有話對你說，開通你個耳仔聽啦，睇下上帝係咩對你講啦，就係真嘅。喺患難裏邊，常常上帝咧係有話對你說。上帝對你說，通常講一次再講一次你會留心去聽神有咩話去鼓勵你。第二咧，上帝會帶領你走過困難，有出路嘅。所以我哋就一起等候約伯。以利戶話：我同一齊。果然冇幾耐以利戶佢所講嘅嘢，跟住講嘅嘢咧，同神出現所講嘅嘢好似嘅。到咗第34章嘅時候咧，神咧就出現啦。38章嘅時候。一路以利戶一路34章一路講37章嗰度神嘅創造，神嘅大能，你信佢啦。到咗38章，上帝出嚟所講嘅話，同以利戶講嘅話好類似，所以都好有放心咧。都係以利戶咧，其實就係一個同約伯一齊等候神嘅人。今日故事嚟到呢度，上帝出現，問題解決。呢個留下嘅圖畫好簡單，俾你睇到人生裏邊有好多時候唔理想、唔愉快嘅事會出現。好似羅乃軒一篇文章，佢話患難好多時喺我哋生活中係不速之客，讓我哋咧手足無措，以為健康嘅時候嚟咗場大病，以為平安嘅時候心靈突然之間咧跌宕起伏。患難我哋唔歡迎你，你卻偏偏嚟到，處身其中會問點樣先至可以捱過呢段日子呢？邊個時候我有盡期呢？總係要想揾一個答案。怎料得到唔係日期時間，而係每天1小時嘅踏出，每一啲嘅睇見，每一日更親密經歷與主嘅同行。所以整個約伯記提醒大家，我哋同喺教會裏邊，喺團契小組嘅當中，
我哋弟兄姊妹朋友有需要嘅時候，你願唔願意付出時間去關心、去聆聽、去代禱？唔使一定要探訪嘅，send 個 WhatsApp， 送份禮物，打個電話，你好有創意，點樣去關心佢，讓大家可以打開個心嚟到去分享內心裏邊嘅掙扎、幽暗或者信心。更加緊要嘅，同佢一齊等候神，悉心聆聽，一齊等候神。呢個係約伯小組所帶俾大家嘅。其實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都講咗幾篇。咁呢個第二篇啊，喺呢個教會裏邊講小組團契嗰度。6月9號咧就同Pauline牧師有一個組長嘅訓練日就一齊嚟到學心，讓上帝所交俾我哋嘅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邊建立一個牧養嘅文化。好，我哋同心祈禱。我想問大家，聖靈有冇特別感動你，俾你諗起有邊個弟兄姊妹朋友你去關心佢？可以係 WhatsApp 探望，可以係你諗到有咩方法去關心佢？你勇敢嘅，唔好睇自己嘅時間、自己嘅限制，求聖靈感動弟兄姊妹，感動教會。親愛的主，我哋感謝你，我哋有弟兄姊妹。就願你嘅靈喺我哋當中做提醒、責備、鼓勵嘅工作，讓我哋教會裏邊係充滿耶穌基督嘅愛，有耶穌基督嘅拯救嘅盼望。主啊，今日特別求你幫助嗰啲喺困難、喺痛苦嘅當中嘅朋友、弟兄姊妹，你開通佢哋嘅耳，讓佢哋聽到上帝你自己嘅聲音。聽到你對佢哋所講嘅話，亦都為佢哋開條出路，俾佢哋享受上帝你嘅恩典。亦都求你自己使教會繼續興起，繼續嘅嚟到去將基督耶穌嘅愛彰顯，唔好吝嗇。願你慷慨嘅靈感動我哋，奉耶穌名求，阿們。好，多謝大家。